好啦，拍啦。開始咗啦。開始啦嗱，有喎，有橙，有爐，有多士爐，咖啡壺。呢個咩？熱水喎。煲啊？水爐啦，熱水煲啦，三隻杯，三隻玻璃杯。屈臣氏蒸餾水，砧板啊？餐巾，唔係啊，隔熱板，啊係啊，砧板，熱腰粉砧板。死冧你！不開瓶器，刨皮器，爆皮刨唔刨得啊？微波爐，冇嘢嘅，冇嘢嘅，呢個都係冇嘢嘅。呢度筷子、刀叉、匙羹、碟、碗同埋一個煲，廁所啦，有廁紙啦，呢度冇嘢，毛巾啦，大毛巾2條，有冇得鋪地啊？有鋪地下嗰啲。中毛巾2條，鋪地下1條。木爐啲第一次送隻杯，攞口杯有啦。廁紙我諗之後佢唔會供應㗎嘛，好似廁紙會啊？會咩？會啊。煙灰缸，我嚟做咩咧？佢又話呢間係4級煙房。俾你燒嘢抌垃圾。枕頭有啦，被有啦，VCD 機有啦，電視機有啦。冇女喎，bikini 女咧？咦？呢個櫃咧，衣架有5個，有10。喂，呢個櫃咧，你開嗰陣佢會自己開燈嘅喎，咁搞笑嘅。好多都有啦。我呢啲 laundry bag 需要俾錢嘅。係咩？你擺入去啲衫，咁佢咪幫你洗咯。係咩？又 OK 喎。哇，咁 smooth 嘅呢個櫃桶。真啊！好唔